每日播出嘅節目同埋廣告咧，都係儲存喺呢啲影像伺服器入邊㗎。佢仲儲存咗200小時節目同埋80個小時嘅廣告，記錄啊，真係有排睇㗎。今日我哋將會帶大家參觀一個非常特別嘅地方，呢度保安嚴密，你冇專用嘅證件根本唔使旨意入嚟。呢度究竟係咩地方咧？撳個鐘就知㗎啦。先唔係廣播總控制室咯。嗱，一個節目咧製作完成之後咧，都要經過呢度咧，先至可以送到去你哋屋企㗎。咁你哋話呢度重唔重要啦？嗱，大家見到呢啲帶咧，就係今日咧由朝頭早嘅6點鐘至到聽朝早6點鐘所播出嘅節目嚟㗎。咁全部咧都按照咧播出嘅時間排列好啊。但係大家唔好以為咧，淨係攞住呢餅帶就可以播出街喎。實情咧，我哋嘅廣播操作員咧就會將今日同埋聽日將會播出嘅節目咧，根據節目部提供嘅節目清單啦，同埋廣告部提供嘅廣告清單咧，輸入影像伺服器，由廣播自動系統按預定嘅時間播出。而節目上嘅字幕就係由呢一部自動字幕系統機控制出街，全部都係電腦化，非常之先進㗎。但係一般情況之下咧，事先錄影嘅節目咧喺播出前1日又或者之前咧就要送到嚟呢度㗎啦，又或者係按節目嘅長短加30分鐘前送到。例如1個鐘頭嘅節目咧，就要喺個半鐘頭前咧送到啦。節目咧就係由廣播自動系統咧播出㗎，咁呢啲帶咧就係用作後備用途㗎。話俾大家聽下，其實廣播操作員咧仲有另外一個任務㗎，就係檢查節目嘅聲畫質素同埋字幕係咪配合畫面。佢哋會檢查所有嘅節目，真係少啲眼力都唔得㗎。嗱，當節目播出嗰陣咧，咁有專人咧係 check 住出街嘅節目同埋廣告咧，係咪按住程序表所編定嘅？而呢位同事全神貫注咁監察住出街嘅畫面，全神24小時金睛火眼咁及住，包冇甩漏啦啩？但係萬一有甩漏，有啲咩解救咧？咁大家又可以放心，因為導播組有一連串嘅應變措施應付突發事件嘅。咁首先佢哋會喺5秒之內播出後備片段，通知觀眾㗎。嗱，與此同時咧，廣播控制組嘅同事咧就會好快咁樣揾出錯嘅原因，盡快恢復播放㗎。其實我哋有完善嘅機制，確保播放質素好少出錯嘅。嗱，大家每朝開電視睇到嘅天氣啊同埋時間資訊咧，其實都係由即日導播負責㗎。嗱，天文台每小時咧都會將天氣資料咧傳送到嚟咧節目播放室控制台嘅。即日導播一收到信息咧，就會立即喺電腦度更新資料，並且顯示喺熒光幕上面。今日天陰啊，都係帶定把遮穩陣。嗱，遇咗突發事件或者節目調動咧，佢哋都會即刻將資料打入去個電腦度，顯示喺熒光幕，等觀眾可以接收到第一手嘅資訊。即日導播咧，除咗幫觀眾收風之外咧，仲有一項好重要嘅工作嘅，就係計時啦。因為每日嘅節目同埋廣告嘅播映時間咧係有規定嘅，如果上一個節目超時嘅話咧，即日導播就要決定刪除某啲節目或者係本台嘅宣傳片。嗱，所以控制直播節目嘅播映時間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10秒，特別係新聞報導啊，有規定佢嘅播映時間唔可以比預定嘅時間早5秒，又或者係遲多過10秒，非常之嚴格㗎。午間新聞咧準時播出，真係分秒不差。做完午間新聞之後咧，都市閒情跟住就做直播啦。係啦，我有個問題想問。即日導播會同做都市閒情嘅導演同助導溝通，互相報時，監察仲有幾耐播廣告，節目仲有幾耐開始。2、1，玩咩啊？Press B 以上就3分鐘啦，唔該。Press B 以上就1分鐘。Press B。嗱，呢度咧就係24小時不停運作㗎。咁話俾大家聽啦，即日導播當值嗰陣咧就唔可以立亂咁樣行開嘅，你都咪話唔辛苦。嗱，直播節目咧變數好多㗎，好似球賽啊同埋頒獎禮呢啲節目咧，成日都會出現超時嘅情況啊，又或者係啲突發新聞同埋颱風消息會影響正常嘅節目。咁究竟佢哋有啲咩特別嘅應變措施咧？大家見唔到我身邊咁多個錄影帶啊，唔同時段都有唔同嘅後備節目，包保我萬無一失啦。跟住俾嘅係6點半新聞報導。相信大家一定聽過以上嘅錄音啦。嗱，呢啲咧都係即日導播嘅工作嚟㗎。阿 Migo，今日就要考驗你讀咗呢篇稿嘅。冇問題咧，梗係兼集即日導播。我哋試一試個時間先好嘛？跟住落嚟要睇，哇！天翔你啲字真係冇得頂啊！要睇咩啊？呢個要睇嘅 over 晒啦，你都嚟咯，話 Migo。我準備好啦。好，嚟啊！
跟住落嚟要收睇有笑料不